Hello 阿 Max，Hello Hello， 庭俊 Hello 阿晴，好開心你哋兩個今日可以一齊嚟參加呢個 podcast 啊！咁你哋兩個對於過去40天靈修操練啊，或者係平時嘅靈修有冇啲咩體會可以分享下呢？不如我講先啦。其實我都每日都會搭車嘅時候咧，咁我都會自己靈修啦，同埋每一日開始嘅時候咧，咁你會將自己會帶翻去上帝嘅面前，我當咗個橋梁啦。咁呢個橋梁就會令到我可以去到翻上帝嘅身邊咁樣。所以其實呢個都對我嚟講好緊要，就 remind 翻我其實我係同上帝嗰種嘅關係係啦。咁我都好 enjoy 呢個咁好短暫一個交通嘅時間，可以同上帝有個 connection 咁樣咯。我同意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咧，咁我就同阿 Max 有啲唔同啦，因為我翻工嘅車程比較短，咁啊可能大概10分鐘，咁我就中意喺夜晚靈修嘅，因為我靈修咧我就習慣咗，即係除咗聽上帝話語啦，咁我會覺得一個都係同上帝交通嘅時間裏邊咧會好重要，就係去察醒翻嗰一日自己會唔會有啲事可能係冇遵從到上帝嘅旨意，或者有啲事係做錯嘅，咁我會認罪啦，會悔改啦，亦都會去去回望翻。察醒翻嗰一日做過嘅嘢，咁我會選擇係放就臨瞓前呢個時間咧，就可以確保即係我可以即係默想翻可能有靈修嘅材料，亦都有當日發生嘅事，咁就去概括，咁就去同上帝有個傾偈咯。因為譬如如果我哋正常男女朋友咁樣，咁可能每晚都會傾電話，咁而上帝都係我哋最親最愛嘅人，咁我哋都我都會同佢有可能15分鐘啊、20分鐘啊，咁去同佢有個溝通，即係同最愛嘅人去傾下偈，去聽下佢對我有啲乜嘢嘅吩咐，或者有啲咩可以勸勉我哋嘅説話咯。咁呢個都係我一個靈修嘅習慣咯。所以即係靈修都係一個好好嘅時間，可以俾你哋去同神去有交流啦，或者可以好似傾偈咁樣。咁另外咧，咁過去幾日嘅靈修咧都有提到話人嘅墮落。咁你覺得神嘅話喺呢一週提醒咗你啲乜嘢啦？我哋又可以點樣去靠住神去回頭咧？咁我其實都有睇呢個40天靈修操練日子啦。咁呢個日子咧，其實我睇第二日嘅時候咧，咁我睇到該隱同亞伯啦。我會諗翻該隱同亞伯，其實佢哋都有各自嘅一個嘅即係可以做嘅嘢啦。咁該隱就耕田啦、種菜啦。咁亞伯咧就係放牧啦。咁其實當佢哋獻祭嘅時候咧，其實佢每一個人都可以獻佢哋自己攞到嘅嗰份啊嘛。當人去犯罪，即係從亞當夏娃開始之後啦，咁該隱同亞伯其實佢哋都係一樣有犯罪啦。咁亞伯其實佢將佢嘅最好嘅獻上，該隱嘅就將咗佢最好嘅獻上。不過該隱其實就見到原來上帝唔悅納該隱嘅獻祭，咁佢就產生嗰種嘅罪，嗰種嘅嫉妒。咁呢個嫉妒就其實影響咗人同上帝。咁其實我就會喺度諗一樣嘢我哋個罪會令到我同上帝隔離。咁呢個嘅都會諗翻其實自己入邊有冇喺個安於自己嗰份喺入邊咧，有冇嫉妒人哋嗰種有嗰種嘅天分啊，有嗰種嘅權力啊，有嗰種嘅金錢啊，咁其實都係一個嘅反省嚟嘅。咁我咧其實覺得今次呢個靈修40天嘅靈修操練計劃咧，其實佢係一個好 systematic 俾我哋去進行一個靈修啦。因為佢個主題圍繞住咧就係為愛捨己啦。咁其實佢一開始咧即係好似我哋啱啱讀到啦，就會有墮落啦，我哋有唔同嘅罪性啦，之後就會引導我哋去反省啦，去悔改啦，之後去緊守翻某啲上帝教導我哋嘅一啲嘅規則啦，之後再去到最後我哋點樣去為愛捨己。咁呢樣嘢對我嚟講咧，其實成個框架咧係一個好完整嘅神嘅愛喺入邊。咁到去近呢幾日啦，我去讀到去墜落啦，係啦。咁墜落方面咧，好似啱啱 Max 咁講啦。咁該隱佢因為嘅嫉妒亞伯啦，而有啲嘅罪性啦，或者亞當夏娃佢一開始可能會有一啲嘅唔順從啦，會有一啲嘅可能驕傲啦喺入邊啦。咁呢一啲咧其實都係一啲例子，神去話俾我哋知，我哋一出世嘅時候就有不同嘅罪性，又或者後邊以色列嘅長老啦，佢哋敬拜偶像啦，即係當中唔同嘅罪性，其實佢都係好對照到我哋嘅生活。我哋都好多時，我哋都係順從肉體嘅，我哋都唔係去順從靈性嘅。咁我哋當中嘅罪咧，其實係神係話俾我哋知，我哋同以往聖經嘅人物或者以往嘅故事其實係一樣嘅，我哋都係充滿罪性嘅。咁所以
我哋係唔能夠用自己去打敗啲罪性，我哋必須要靠個神嘅恩典。呢個係喺第一章啦，序落嗰度去話俾我哋知，就係當我哋去面對唔同嘅罪，我哋自己係冇能力去處理。咁我哋依靠神嘅時候，咁我哋點樣可以逐每一章咁睇嘅時候，我哋透過神嘅恩典去令我哋去返神嘅身邊咧？咁我覺得呢一個靈修操練咧，最大俾我嘅得着咧就係我自己去默想嘅時候，咁我唔係一個全職嘅為神去服侍嘅人啦。咁我喺我嘅工作、我嘅崗位嗰度，咁我努力係為咗啲乜嘢咧？因為我哋可能親近肉體嘅時候，我哋就不能夠去親近靈性，因為兩者係對立嘅。咁我哋點樣可以喺我嘅自己嘅工作入邊可以去親近靈性咧？咁呢一個係每日俾我工作嘅好大提醒。咁喺中間我嘅工作可能就透過我自己某啲可以遵從神嘅話語啦，或者某啲自己遵從神嘅一啲原則去做事，俾人睇到。咁係一個真係行走中嘅去俾人睇到嘅一個神嘅門徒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啲咧都係一啲我喺呢個即係40天靈修操練計劃入邊真係實際去 practical 去實際去執行到嘅嘢咯。聽完你哋嘅分享啦，都感受到你哋點樣透過靈修啦、閱讀經文啦，去反思啦、去自省啦，然後放翻喺日常嘅生活入邊。咁都好多謝你哋今日嘅分享啦。咁咧，我哋今年咧除咗有推出靈修小冊子同埋 podcast 嘅伴讀靈修之外啦，我哋每個星期咧都會邀請2個唔同 generation 嘅弟兄姊妹啦，一齊就住個1個星期嘅主題咧，去展開一場對話嘅。咁記得鎖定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下星期準時睇片。拜拜。